我其實唔好意思借你哋少少時間講一講翻就係，其實我幾唔滿意大嚿嘅。哦，因為個問題係在於，其實堵路呢啲類似阻街堵路呢啲，其實係一個抗爭嘅手法。呢個係大家同意嘅，但係當而家就將好似我大嚿佢哋個講法喺十級自由風嗰邊嘅講法，就好似講到我哋冇咁嘅意思㗎，唔係我哋堵路㗎，係警方堵路嘅。喂，咁我哋係我的，而且我係抗爭嘅一份子，我係出嚟，我會願意去堵路嘅。但係如果你咁樣講法嘅話嘅，我覺得你係真係背棄咗出嚟其他即係啲 Visa 仔啊嗰啲人咯。個道德勇氣唔夠係咪啊？堵路咪堵路咯，我就係要公民抗命啊嘛，我想你拉我啊嘛，係嘛？啊個道德勇氣唔夠啊，變咗你就覺得將個問題就發自己唔喺你自己度。係我真係有咁嘅覺得嘅，我都係。咁唔阻你時間先啦，都新聞。好多謝。